大家都食臘味，但係今日呢個臘味咧，估計冇幾多個人食過。今日嚟到鶴山嘅紫山鎮，我哋而家帶大家睇下呢一味臘味係點做出嚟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呢一塊特殊嘅肉用嘅邊隻部位，有冇朋友知道？呢嚿肉咧，我哋本地叫豬頸肉，外邊好多人叫嗰啲叫做梅頭肉。而家要改刀，一定要將佢整薄佢，因為比較難乾啊。呢隻咁嘅肉做成臘肉，係咪就係你哋本身紫山嘅特色嚟㗎？係啊，我哋做不嬲都做呢種肉嘅。哦，所以呢個有啲朋友而家唔中意食肥肉嘅，呢嚿就好啱食嘅臘肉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嗱，呢切開嘅好靚仔㗎啦，肥嘅得少少。咁我知道咧，邦記其實佢哋做咗幾廿年㗎啦，一家人係嘛？我老豆至到我而家超過60年咯。60年，我知道佢屋企有秘方嘅，呢桶就係邦記嘅秘方所在啊！佢連豉油都自己調製嘅。哇！睇啲我哋邦記嘅配料倉，汾酒啦，就好清晰嘅係一個白砂糖，一個食用鹽，一個汾酒，跟住仲有秘製豉油，係4樣撈埋啫，冇其他落去嘅。我哋做咗幾廿年都係呢啲配方啫喎。切好醃製之前就要清洗啦。廣東人係最興係用汾酒醃臘味嘅，嗰啲傳統嚟幾廿年嚟都係咁用，所以山西佬話點解廣東啲汾酒燒得咁犀利？以為你哋忍咗啊？誰不知俾啲臘味食晒。呢啲係特製嘅，特製嘅，係訂做翻嚟嘅。所以話點解外邊好多人做臘味，你做唔出邦記呢個味道咧？睇到啦，呢個豉油有結晶體嘅，結晶係咩意思咧？濃度夠啊！而家就準備醃製，而家又加入啲啱啱嗰啲酒鹽糖嘅嘢。呢個咁樣醃製要醃製幾耐啊？4到5個鐘。嗱，而家戴住口罩都嗰啲酒香嗰啲豉香都飛晒上嚟啦。發酵好嘅，而家準備要去洗臘味。我哋呢度咁大一盤，大概幾多斤啊？呢度200斤。200斤，幾多條豬啊？呢度講啊唔清楚啦，反正一條豬大約10斤到15斤之間。我哋只能行上去，臘味坐電梯上。臘肉、臘腸，我哋邦記嘅呢個寶貝真係好多啊！呢啲好似曬積木咁砌嘅，啲酒香同埋豉油香味啊！而家即刻攞嚟做叉燒，我覺得好靚，食到都面走添嘛！呢曬呢種一定要用個網套嘅，如果唔係黏埋一齊嘅。跟住我見外邊嗰啲係掛住添嘅喎，即係後邊仲有一個環節係要將佢掛上嚟。係啊，佢定咗形就好要掛㗎啦。你啱而家同佢砌翻個形狀。呢似關刀啊！所以呢個臘肉就叫做關刀臘肉。冇錯。一陣咧，我哋攞啲曬好嘅，試下啲味道。好啊！臘味蒸好，哇！我哋嘅關刀臘肉，臘味拼盤，豪華版嘅。哇！而家啲香味就飆晒啦，啲油脂好香好香好香！呢啲咁凍嘅天，你流唔流口水啊？呢個就我哋嘅關刀臘肉，呢個我哋嘅五花臘肉，呢個我哋嘅37手切臘腸。睇下我呢嚿臘肉有咩唔一樣啊？而家我呢嚿老臘肉食呢嚿關刀臘肉，啲瘦肉部分咧係有啲嫩滑，一啲都唔柴口嘅，個肥肉係爽口嘅，淡淡地嘅呢種汾酒嘅清香，帶甜甜地嘅呢種鹹香，呢種肥瘦比例你哋中唔中意咧？原切出嚟嘅，飆油，好有嚼頭，跟住油脂係你嘴巴裏邊爆開嘅。嗱，我哋今日見到嘅咧，除咗有我哋嘅關刀臘肉，仲有我哋嘅金蠔臘腸、鵝肝臘腸。中意嘅朋友，你自己入廚窗睇得㗎啦，一啖一粒。